好嘛 ，Let's go 嚟。好，今日首先其實我屌食3635喎，唔係，陣間先啦，咁啊開咗呢個先，開咗先，好，今日 Top Now 咋？咁咧，我哋望一望啦。呢個係陣間 show hand 嗰啲盒嚟。Ramby 就67000啦，希望我哋都有嘢中啦，各位。咁望一望啦，俾大家睇。先做個投票喎，Mimi 投票356。個 list 都 send 咗去群㗎，大家都可以望翻自己買咗幾多張。咁如果你一陣中就會 random 抽。好嚟啦，我哋開啦。開個面個，睇我哋手。係張紙又唔拎住啦。係好嚟啦。Ramby，哇，中咗喎！直接嚟啦嘛？直接嚟啦，做咩？中咗啦已經，限幾啊？限99啊！攞出嚟先望一望先。型到癲，到癲！大家空啊呢張，Let's go！ 6萬幾，我哋有6萬幾都中。入翻個圖先，我哋。影張相先，我哋。其餘後邊都，望一望啦。哇，好靚喎呢張。係咯，綠色。咁真係要抽咯，我哋。你數埋後邊啫。1、2、3、4、5、6、7、8、9、10、有料。13、14、18、19，加埋限號20張，我哋。好開始。呢張嘢4000銀到啦，應該。睇下邊個幸運兒啊！真係。我都有喺入邊㗎。掃多次俾大家睇先。咦？我揾咗翻隻腳先。你掃翻。我拎出嚟嘅應該係對。各位中咗限99啊，64都罰9。Chrome 㗎，中咗呢張。好靚啊！哇！我哋緊張又刺激嘅時候到啦。我都有啲興奮，等我慢少少先，驚出錯啊！嚟呢度個 list 喺度啦，大家。咁咧，我哋就會去打色畫面先。咁都係啦，2粒色。咁而家5樓下咧就會再重集嘅。嚟啦。好8。咁咧就要 copy 你哋嘅名啦。我都好緊張啊！呢一刻要喺度做多次先，我哋照用呢個，照用佢清楚啲。好，大家嘅名已經 copy 咗上去啦。8次啊，嚟啦！1，希望有5個位喎，但係3、4、5、6、7，好8啦。證明我個 account 係有料。好，名單就喺度啦。證明我個祈禱我要，我自己都好緊張喺下邊。我放大得唔得？喺度嘅，都得嘅。我放大晒啦。Good luck。係咪咁圈？咁唔使啦，嚟啦！3、2、1，邊個會成為幸運兒啊？哇！有 feel crazy， 有啲癲啊！恭喜晒啊！真係好 cap 翻個結果先。哇 ！Finish 賽真係要多多支持，好似第2次啦嘛。係啊，恭喜晒 Finish 賽，收唔晒個輪盤喎。係咪收唔晒？係啊，收唔晒。咦？但係放大都收唔晒。不過都係轉到㗎啦。係啊，睇唔睇到？恭喜晒啊！真係睇嚟都可能會面面交，使唔使見我面？
恭喜晒！好，跟住咧就到今日嘅 break 啦，好開始。好開始。先睇下書，要睇得好啲先。係啊，你教翻半個咯。好，咁跟住咧抽隊就抽隊啦。咁今日就係英超回臨下。仲俾人投晒票，咦？但係等咪等我。咁我投埋最後嗰票。好，我投36咯。好，咁我呢個確定隊喎。咁我哋講一次先，我哋就係會 rank 呢個 team 嘅啫。嚟啦！會唔會睇唔到？嗱，重新撳過喺度。好，跟住咧都係兩粒色啊，又係兩粒色。5以下咧就會重擲嘅。好，呢、個係證明我個 account 係好適合買 Top Now 喎，講真。好6。等啲隊咧擺咗上去啦。1、2、3、4、5，好6啊！有一次6啊先啊，明翻咧，黐撚線靚到傻。好俾大家喺群組度。阿仙奴已經見到係 P 大哥。Open 好似都有好嘢喎。恭喜晒啊 Felix 蔡！恭喜晒真係。好，交易現場都會開始㗎啦。我哋頭先咪已經有投票嘅結果啦。我哋係咪3-5成群啊？我哋咁啊？曼聯係36啊，36奶粉啊，36奶粉，36奶粉我揀咗36咯。36。有啲乜嘢？我今朝睇好似有咩嘅喎。36攞啦咁。京先係百里代，我有3村分。3、4、5、6，即係最尾咧。咁啊，曼城喺 Benny Mac 度 ，Liverpool 喺歐士度。歐士係亞迷嚟喎，但係大佬嗰日大佬係咯，我個 account 買 Top 好似一定會中喎，大佬。唔係我頭先 show 埋張紙俾阿係喎。你識翻嗰個咩先啊？我識咗。係啊。哇！又中啊 Felix 黐孖筋，6萬幾喎，大佬。係咪越高編嗰啲先會中啊？張紙都會寄埋俾即係俾埋佢知㗎啦，佢係啦，又有得袋張紙，可以裱起佢嘅咋。紐卡素換曼聯有興趣嗎？熱刺喎，熱刺阿俊啊！咦，俾大家睇下先，我今朝 IG 見到好似有啲重點人物要追，但係我見嗰啲隊咧又唔係話主隊嗰啲隊。我諗主隊都係杜汶澤嗰啲啦。賓福特 Open， 我揾一揾先。我諗呢盒嘢都係追嗰幾個 rookie 嘅啫，係嘛？杜汶啦，車路士。揾唔翻啲大名咯，但我揾唔翻個 post 大鑊。好開心啊！有個好開始。曼城喺邊個隊？我先聽唔到。曼城喺 Benny 啊 ，Benny Mac，好似好憎曼城啊 ，Benny Mac 都係咪唔係曼迷 ？Benny Mac 都係阿仙奴迷。熱辣哥，唉，正啊！你張 Mandy 都好靚。係佢真。你可以界定先。好啦。今朝好似有睇過個 Trace 乜，揾唔翻個報添，大鑊！加油，各位加油！
係有張波皮添嘅喎，呢個盒。波皮先，賓福特 Open 有料啊，研哥。好開始，好開始。睇清楚仲有冇多張？好似真係冇。應該冇。但係呢張好靚啊！呢張點啊？呢張應該有價。Wemby 下號有料。雖然今年攞唔到 champ，哦，不過都走到呢步先係咁啊，都超額完成啦，超額完成啦，仲係後生得滯，要浸多陣，唔及登勤啊！登勤一出道即巔峰，唔夠我咯。你啊一出道即巔峰，可能未出道已巔峰。睇嚟 Wemby 今年暑假要揾我練一練波先。定係又去少林寺啊？會唔會今年？寶蓮寺啊！屌你有咩笑？咦？係咪原來寶蓮？練下自己心態先啦。係咯。咁鬼暴躁。攞埋出，攞埋出咧，攞埋出嚟係咯，好似好。有冇人吹隊啊？吹唔吹到隊？好似吹唔到隊啊！大家，但係大家未睇，我睇下有冇啲厚包先。有個厚包咧，就係有個 patch，係有波皮特別厚嘅，唔見有咯。應該就係18包。呢度會諗，是但啦。是但啦，是但。誒，睇下有冇 Let's go, bro. Booth open to trade with Annie. 賓福特 open。我揾唔翻個 post 啊！屌。咦？唔係喎，我應該 send 咗俾你嘅 WhatsApp 度，睇下先。好似 IG 係嘛？唔係 IG 啊，應該 WhatsApp。send 多次個 checklist 俾大家睇下啦，睇下自己嗰隊有啲咩追。好似有啲 rookie 可以追喎。新特蘭都 open 係嘛？睇下 change。但係新特蘭好勁咩？今年新特蘭排第7喎，第7咩？係咪第7啊？好似係第7上到。我就冇乜研究。尾場臨尾殺科最尾嗰日贏咗車路士，有啲心痛。講啲心痛啊！廢車路士有冇車？係喎，車路士係邊一隊？邊一隊？係喎，車仔係 Benny，哇！成日中大隊喎 Benny。係咯，車路士。我哋等多1-2分鐘啦，睇下有冇人要車隊啊！2分鐘後完啦，因為大家都有問，但係冇覆。新特蘭 Benny 咩？新特蘭咩？Benny 咩？曼城。哦，佢兩隊。曼城新特蘭。希望都中到啲大名簽，想開張下輪。黃老吉，有冇買黃老吉啊？屌你！整翻個黃老吉先。有冇人仲要吹隊啊？睇下 what to trade 先，我都唔係好熟兩位隊員。有人打字。大家要買 top 空要記得揾我私底下揾我買，等我自己賺少少外賣。借出你個 account 係嘛？係啊，我自己都有㗎。借出你個 account。總之我最尾個舊張唔咩啦，自己食晒佢啦。等多陣，有人好似講緊嘢，有冇人要換隊？誒，有人邀請啦，新特蘭。新特蘭邀請傾先啊嘛。3H 咩啊？ 3H 森林啊，森林同曼聯啊？
有冇勁嘢啊？曼聯，曼聯就算曼聯，啦。我諗都係追咩啊？般奴咯，般奴啦。中唔中意邊個？光頭仔咯，可能。邊個光頭仔啊？安保冇啊，安保冇。定係麥佳啊？其實麥佳我覺得 O K。喂，呢個，我可以揾到呢個 list 啊，send 俾大家先。就呢個班尼茅夫呢條友都要追喎，原來。嗱，呢個狼隊有呢個文尼啊，係文尼。呢個文尼有喎，木狼有呢個文尼喎，佢話要追喎。可能有簽咧。Wolf 過班未啊？應該啊，今年要講。我細家諗住以為佢可以鐵血追翻波，不過真係啊，佢有咪一開頭咩咩？咩啊？可以睇翻直播。我要睇翻佢，要睇啦，有嘢中啊！係咪冇人換啊？傾先冇啊，開始啦，冇人換啊。係啊，冇人換就開波啦。好，你幫我 call 咗佢。我幫佢 call 咗咩啊？你哋同佢哋講完啦，完啦咁，我哋嚟啦，我哋。誒，等陣先，佢好似有人仲睇埋有冇人？有冇人？佢話有啫。係啊，文嚟啊！開波嚟啦！咁就拎走咗呢張嘢先。係睇下盒呢邊先啦。咁佢一包又應該係4張。見咧好多人開咧，第一張已經係配置位嘅。邊個配置位啊？即係第一張已經係可能係限號或者好，第一張 reflect 啊，波頓，恭喜晒，多謝先。後邊咧？後邊哇，係嘛？我最愛。恭喜彭馬。好似冇得劈，不過今年冇得踢呢個世界盃啊。後邊列斯聯 Jayden 邊個？高度唔識。後邊奧斯呢個就係狼隊第二個奧斯啊，袋住先。你有張 insert 啊？呢個係咩 Fantasy Football 呢個係咪 SSP 嚟㗎？唔係，呢個係 insert 嚟嘅啫。好靚喎！查下先。但係後邊咪有張限？後邊有張限號喎，後邊。咁黑嘅嘛嗰張限號？咩色啊？綠色。睇下咩隊先。幾靚喎！呢家富咸呢個邊個啊？後邊限幾啊？限99啊 ，Edison 啊。或者呢張唔係 SSP 嚟嘅？唔係 SSP 呢張好靚喎，insert 嚟嘅，其實都好靚啊。Brook 呢個係邊個？般尼茅夫。好，恭喜晒富咸。限99，袋住先啦。勁多奧斯喎。又嚟啊，新特蘭奧斯。後邊都係富咸 base 啊，不過。但係喐個鉗，好似有啲點啊？鬥翻你嘅角度。你我想講，我開完張斑馬出晒手行，點解啊？唔使啊嘛。好，跟住嚟啦，呢個 Mojo 嘅 reflector 好靚啊，其實呢啲，睇下有冇呢班有冇特別先。後邊 base 啊，紐卡素，後邊熱刺 base 啊，都係，哇，都係般尼茅夫啊，後邊紐卡素隊長。快啲簽名啦！後邊都係紐卡素 reflector 東拿利，後邊就係車路士摩西斯卡斯度啊，繼續搬嚟 Anthony，繼續應該係狼隊啊嘛，狼隊可惜唔太熟狼隊就係飛手嗰個係。喂，呢張 insert 梅林雪啊，呢張叫好搞笑。梅林雪啊，俾到車路士嘅彭馬何選先。哇，後邊原來係般尼茅夫啊，限199啊。
好似係啦，般尼茅夫還199，恭喜晒。睇唔到色。係睇唔到色啊！呢個位我哋。好，列斯聯田中碧啊，唔知有冇份踢世界盃。後邊伊薩利物浦，日本都勁啦，我覺得逼和到荷蘭。不過荷蘭都好明顯係，都好有準備見到。好，會利物浦要追嗰個奧斯啊，安管無瑕，呢個都係一張 insert 嚟嘅啫。恭喜晒啊！加寶後邊 base， 跟住白禮頓奧斯後邊屈堅斯 ATV 啊，嚟啦！好，繼續。好 Mojo、Feta 大拿啊，車路士後邊有張限號嘅。調整啦，應該呢度啦。咩隊咧？呢個水晶宮後邊沙限150啊！恭喜晒水晶宮。好，繼續愛華頓薯仔後邊都係水晶宮嘅 base。嚟，想見下下輪啊！後邊域斯占士啊，車路士 reflector 後邊呢張應該有限號嘅，睇下咩隊先。後邊利物浦喎，有冇 RC 先睇下？冇 RC 好似。後邊呢啲迪基啊 ，E-Kiss 啊，限199。斑馬，恭喜晒！哇，個樣幾似啊！恭喜晒利物浦啊！後邊3000分，可惜但踢唔到世界盃啊，傷咗。ATV 嘅 RC 簽名未出啊，第一盒仲未出簽名啊？係咩？應該係咩？我見應該係呢張喎，呢張喎 reflector 嚟喎，但係 SP 我見係 SSP 啊，我見好似係 insert 咁樣喎。再望，或者有冇同事波心望望？好，跟住都係 Fantastic Football insert。呢張好靚，呢張好靚，呢度係咪森林？係森林，恭喜晒啊！後邊愛華頓成張 SSP 咁喎呢張。係咯，佢嗰啲都好靚。跟住水晶宮 RC 啊，唔識呢個。後邊曼聯古亞，我識就 base 卡啊，有冇人中意古亞其實？連一代狼王喎真係。木狼嘅咩呢個？同華字，應該唔係啊，應該唔係，應該係 insert 嚟嘅啫，應該 insert 嚟嘅啫。好，安素費蘭迪斯，即刻拎走。咦，後邊呢個係咪梅林 reflector？係嗰啲曼聯喎，曼聯喎。呢個頭我已經估到係石獅高，唔係啊，唔係啊，卡斯米路胖虎退休啦，咪退役咯，講咗今季唔踢。恭喜晒退役咩？唔踢咯，踢轉會咧，唔知佢退役定咩，但唔知仲有冇隊要佢。好，跟住森林嘅 RC 啊，呢個都，跟住佢啲煙水整得幾好，係咯，煙水整得幾好。修咸頓靚個足，靚個籃球，佢足球好似好有誠意咁樣。佢啲卡嘅料都唔同啲。好，又係梅林雪啊！呢張好搞笑，我覺得。但係呢張應該冇限號嘅，後邊唔係死我咩？好冇限號嘅新特蘭，後邊愛華頓，跟住白禮頓 RC，梅林雪喎呢個叫做。梅林雪，後邊柯南啊 ATV 啊，好似一張阿仙奴都未有，等等啦，等等啦，有兩盒喺度，你先一半嘅呢度。Let's go！阿仙奴係邊個 ？P 大哥喎，唔怪知啊。好，哇！又係般尼茅夫 reflector 後邊，哇！我成日咁樣以為有色，阿仙奴，阿斯唔係馬道亞基，袋住先阿飛，袋住先啦，認唔到啲黑人啊！袋住先。後邊蜜蜂仔，芬福特 base card，
曼城呢個都好似幾勁，我覺得呢個係踢後邊嘅係咩？侯新洛夫啊，好似係咪叫唔知喎，俄佬嚟㗎呢個，個名似烏克蘭嗰啲嚟嘅，好似係名似俄佬。後邊呢度邊度嚟㗎？呢度呢咩？度係咪搬嚟啊？哦，搬嚟哦哇！我成日咁樣以為係冇啊冇啊係咯。後邊曼聯，Euro Yo， Euro 佢我覺得唔夠信心咯。後邊已經見到基斯活，再後邊睇 RC 係啦，第二張係限號，係啊，因為第一張，因為第二張，啊有第一張啦，即係第一張佢都會閃，即係都會係雲迪芬，好靚啊張，係咪荷蘭㗎呢個？係啊，荷蘭琴日拍住雲迪克啊，衰咗啦。杜文有杜文澤有啦，不過 base 啊袋住先啦。好，跟住蜜蜂先領一張底度，嗰邊落地曼城啊，未見到下輪喎，簽名未出啊，第一盒未出簽名。好，梅林雪啊，韋斯咸點解全啊部，都係呢啲人？哇，後面有張後邊有張限號啊係幾咁靚嘅金嚟㗎，606綠色啊！天啊，杜文個頭似喎，杜文斯喎，睇下咪 RC 先啦，RC 杜文限99啊，阿仙奴嘅朋友有料喎，賢哥，今晚係咪 P 大哥啊？係啊，P 大哥有料喎，賢哥，今恭喜晚晒，係吐氣揚眉啊！今次全部綠色都同你有，係喎，今日全綠喎，跟住新特蘭你今晚要帶，唔係咁慘啊！好，跟住富咸啊，base 啊不過有料喎，今晚有啲料喎有啲運氣喎，P 大哥叫一叫啊，即刻做俾你啦呢啲，睇下先啦。好，後邊富咸嘅 reflector，後邊李察力神熱刺啊，好彩唔使降班啊！如果降班真係搞笑。我想問佢有冇踢世界盃？應該冇，好似冇入選，哦，咁前鋒係邊個？真係唔知啊！有前巴西鋒咩？巴西有冇人知？好，跟住呢個班尼茅夫、亞歷斯史國啊，有料喎，你合到間張紐卡素係啊，當然簽名，喂，仲有2包會唔會俾人食咗張簽？唔係啊，整翻張你唔會咁黑嚟啊？喂，頭先先話 O K 喎，呢個999喎，原來第一張有簽名，嚇寶雲查洛保雲又係綠色喎，又係綠色喎，今日限99喎， 14 over 99啊，呢張又係64 over 99，係喎，恭喜晒啊！你同呢兩個數字有少少有啲緣分。哇！但係佢張卡未係啊，冇嘅 O K。好，跟住 base 啊，維斯詹士，跟住就韋斯咸係咪攞過班？維斯咸過班。誒，狼隊要追嗰個係咪問你？係啊，有一張。有一張袋住先啦，狼隊問你。今日綠色派對，個架喺後邊好似喺個邊後邊。Yes，thank you。好，繼續。呢張都要上架啊！好，跟住呢張係唔係呢個係 insert 嚟嘅 insert 嚟。我張都問係咪 insert 係呢個 ATV 後邊都係 Mojo Effector， 哇又係搬嚟喎。呢個咪就係頭先，係啊，呢個都要追嗰個追簽名嗰個第一張新仔後邊，列斯聯最後利物浦好第一盒 O K 啦，承接係咯，有杜文袋住先啦，其他隊嗌下先，有咩隊要嗌啊？曼聯咯，曼聯咯，車路士咯，車路士係咯，想見埋車路士個新仔咯，杜文又嚟啦，哇 Reflector 呢個係有料喎，後邊有限號嘅，好似睇唔到咩色添喎，紫色好似係咪？我有冇睇錯？唔知啊，睇咩隊先？紐卡素啊，直接嚟啦，紐卡素就好，紐卡素唔識限75，紫色嚟嘅應該係紫色嚟嘅，限75，恭喜晒啊紐卡素！四張杜文，杜文係咯，2張咯，3張咯，好，跟住杜古曼城啊，後邊新特蘭奧斯啊。搬嚟表示冇嘢好追，睇下有冇啲
簽名咯，係咯，簽咗就係簽名限號咯。新特蘭 Reflector 後邊水晶宮 RC 啊 Justin， 好雲老師，雲老師，我最喜愛雲老師。好後邊跟住都係白禮頓啊 Base 啊，摸到啲厚啲，唔係好 feel 到。好。利物浦 RC Reflector 安本無瑕，呢個都要追，我覺得應該都有啲料。係咪仲有個要追㗎？嗰個邊個？我車路士到啦，sorry，到啦。車路士其實係我中。係咯，你噏親都中啊！車路士 RC 啊，呢個都係要喺邊追。中咗啲咩籤睇唔到，嚟俾翻你望。查洛寶雲，係啦，恭喜晒，限99啊，64 over 99。好，跟住列斯聯杯啫，後邊大隻佬呢個係嘛？富咸嗰個係呢個咩？係咪呢個？有個好大隻嗰個富咸，唔係啊，好似嗰個伊和比啊都係唔係嘛？我唔係好記得。後邊呢個 Gary 得唔得㗎呢個？應該唔得，但係咪 RC 嚟㗎？都唔係啊，都唔係 RC 嚟。好，熱刺啊，袋住先，後邊冇限號，後邊蘇比文迪。阿仙奴啦，繼續賓福特 base 啊，達士，仲有簽名。好，哇！未見過夏倫，我想見下夏倫喎，講真。整翻個網格到好啊！第一張已經係哇！車路士 ，Real 呢個 Mojo Reflector 啊，恭喜晒車路士，袋住先。開埋張限號啊，跟住好，跟住立邦 James 人哋話呢個似，你話似日本。好，繼續森林安慕俄啊，森林 base 啊，都係 base。你我簽名唔係簽名，呢個富咸嘅 RC Reflector King 就佢叫 King 哥。後邊羅美路熱刺，跟住都係 base 啊。般尼茅夫呢個曼城 RC 啊，馬卡薩。曼城 RC 有冇得出場？不過下年變咗馬列斯卡，唔知大隊會點嚟啦。第一張 Insert 啊，馬利士打應該係利物浦嘅，後邊有限號，睇下咩隊先。狼隊會唔會 RC？冇 RC 啊，狼隊後邊呢個係咪高美斯啊？呢個狼隊限150啊，恭喜晒，有嘢袋嘅狼隊，唔使灰心。好，跟住新特蘭 RC， 跟住都係富咸 RC 啊，開下呢邊先。嚟啦，後邊睇唔到嘅地方。係睇紐卡素啊，有張 insert。後邊咧冇特別嘅，列斯聯 base 啊，東拿利紐卡素，好搬嚟係 base 啊，嗰啲卡啲質感好似靚啲咁。好，列斯聯嘅 Reflector 睇下有冇限號先，冇嘅。賓福特門將，好，跟住呢個咪班奴費蘭迪斯，曼聯啊 base 啊，不過跟住都係森林 base。好，呢個係梅林斯，呢個咪都係 Gary 熱刺嘅，冇限號啊，後邊單數熱刺啊都係，跟住般尼茅夫 base，韋斯咸 base 啊，呢個新馬維啊，琴日荷蘭嘅第一次世界盃。好，後邊加爾獲卡啊，去咗搬嚟啊，好靚喎！呢個設計有嘢追喎，搬嚟。係咯，獲加有。後邊，
加拿祖阿祖啊，應該都會離開車路士啦，估係俾人掉嘅。應該俾人掉啦。但係睇下會唔會留佢咯，睇下有冇得發揮。太後生。嚟繼續追啊！未出簽名啊，以後會唔會有第一張？嗰邊呼下布斯爾冇限號。後邊呢個詹士 Daniel James 啊，列斯聯啊，尼斯喎，呢個都入波好似係嘛？係嘛？好似係列斯聯呢個冇限號，呢個閃。飛啦，我話頓狼隊。好繼續啊！嗰邊哇 reflector 車路士奧斯哇，但係有啲傷喎，花到咁喎嚇，鏡頭已經見到好明顯。哇，袋住先啦，奧斯車路士恭喜晒啊！係咪？佢都好傷。我話頓搬嚟嗰邊狼隊 base。都係未出簽名啊！呢度，哇！見到簽啦，見到簽利物浦喎簽名，但我呢個唔係好識咯，呢個識唔識 ？Bradley 唔識，但係利物浦簽名啊，大隊簽，利物浦係歐士啊，又有卡中歐士。恭喜晒！車路士 Benny 喎，原來。好，跟住呢個係 base，即係 reflector 添啫，係冇限號嘅。跟住哥頓啦，去咗巴塞。後邊都係 base。好，狼隊又有奧斯、撈劈屎。好，跟住呢個 Fantastic Football 啊，睇有冇限號啊？呢把冇嘅，呢個係新特蘭蜜蜂仔，呢個係日本人唔鬼記得咗叫咩名添？咩鹽田大地係嘛？係咪呢個？好似係水晶宮。和斯利物浦啊，跟住白禮頓，我話限號應該。未見到我喜愛嘅下輪喎。哦，有隻 Mojo 嘅 reflector，搬嚟茅夫後邊係咪有限號啊？我睇唔到咩色添，我都。粉紅。睇下先，呢度係下輪。下輪喎。下輪喎。王老吉準備好未，各位？限250啊！恭喜晒啊！曼城係頭先有講過嘅得。Benny Mac， 恭喜晒，袋住下輪先啦。整冠王老吉下。但係佢好似 Benny 好似中意。係嘛？但係咪唔中意曼城啊？好似中意阿仙奴嘅。係阿仙奴。後邊就沙卡仔。好，跟住就有張 ATV 嘅 RC 啊。最後2包啦，希望出多少少大名咧。咦，又係你啊！鹽田大地 reflect insert 後邊應該冇限號嘅紐卡素。呢個邊個咯？標落唔識紐卡素後邊愛華頓 base。水晶宮 base 好，仲有1包啦，睇下會唔會有奇蹟再出現啊！各位，好睇下先有冇限號。咦，仲有張限，仲有張限號啊！各位，我哋睇下咩隊先啦。以為呢個伊莎嚟嘅，都似樣喎。睇下咩隊啊？仲有張限號，限綠色又係綠色，99有。利物浦，伊基特基，我最喜愛嘅雲老師我呢個頭，講真，我認得佢頭錘，成日望住佢頭。哇！雲老師，限199，恭喜晒利物浦。咩事啊？你今日都係啲大名，限199啊！恭喜晒啊，雲老師。
跟住後邊隊友加分比，陣間我唔同你搭的士喎，但係後邊 RC 白禮頓啊，恭喜晒啊！有位土咗我哋再，好 recap 下先啊真係。OK， 杜文擺最尾好嘛？好，杜文擺最尾啊，兩張簽名。幫你排好先啦，recap 下先。recap 下先啦。嚟 recap 埋呢張先啦，可能有啲遲入嚟嘅朋友唔知發生咩事啊！我哋啱啱斑馬 top now， 我哋67000 print 我哋中咗限號，限99啊，又係綠色啊！記住大家都多多支持我哋 top now 啊，真係恭喜晒啊！真係擺近啲俾你睇。差唔多。好，嚟，好 recap 一下先啊！攞唔晒，攞唔晒。好，車路士 Williams base 啦，不過 RC 杜文 base 嘅，跟住杜文 insert reflector 啦。後邊 ATV RC 呢個唔識，唔知有冇得出場。跟住安虎冇下，跟住 Kings 啦，呢個係搬，呢個好似都要追喎 George King 好似 George King 搬嚟 RC， 好似都要。好，跟住 reflector 副行嚟㗎，屌你！副行我講咩啊？搬嚟我講。係啊。好，車路士 Williams RC 都係安普冇下 reflector 啦。繼續 Mojo 啊，又 Mojo reflector， 卡斯米路正啦。好，跟住 Daniel James 列斯聯夏冷曼城限250，跟住雲迪克老斯啊限199 ，E-Kiss 限199，可惜真係傷咗冇得踢世界盃。跟住潘尼茅夫限199啊，跟住沙水晶宮嘅限150，跟住狼隊有嘢中限150，繼續限99啊，富咸限75紫色嘅查比爾啊，查洛比爾啊，跟住係紐卡素，跟住簽名利物浦啊，呢個係咩啊？巴克利啊，唔識啊呢個，有冇啲球迷話俾佢知？有冇得出場？跟住查洛保雲限99，好，最後杜文限99，恭喜晒阿仙奴，恭喜晒！今日個 break 咧就到呢度啦，但係仲有嘅，睇下有冇人要復仇戰啊？睇到啲卡其實都覺得好靚，可以追一追。今日就去到咁啦，好，仲將斑馬作，多謝晒各位，拜拜。